超級噴火陀團體戰，捉到一隻異色噴火陀，即刻超級進化佢成為呢個超級超級噴火陀，之後用佢嚟進行呢個超級噴火陀團體戰啊！打，係咁打。你咁打之後，大家估下有啲咩事發生呢？好似係用無極泰啦先。最緊要係人多嘅啫。好啦，打完之後，之後呢，估唔到又會有一隻異色噴火陀俾我捉到喎，真係幸運，C，大家可以試一試，再見。